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聖誕大餐嘅食譜啊，就係楓樹糖漿牛油烤雞，好好味嘅，即刻開始啦！嗱，聖誕節咧轉個彎就到㗎啦，咁啊聖誕大餐如果咧真係要煮嘅話咧，都係時候要諗定煮啲乜，甚至乎咧練習定咧要煮啲乜啦吓，咁啊今日咧我哋做一個主菜咧，呢一個雞咧係容易整嘅，唔係話太難嘅啫。咁啊但係有啲嘢可能你有少少切切剁剁啊咁樣，咁但係如果你係做聖誕大餐嘅話咧，其實都要落啲功夫嘅 ，OK？ 好嚟啦噃，首先我哋咧要搞下隻雞先。呢一隻雞咧係一個嗰啲叫玉米雞啊，即係 corn fed， 係食粟米大嘅 ，OK？ 咁啊呢一隻雞咧其實係冰鮮雞嚟嘅啫。我啊覺得呢個烤雞係唔需要用新鮮雞嘅，太貴，我覺得太貴啦。冰鮮雞 OK 㗎啦嚇 ，Alright， 好啦，咁啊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醃一醃嗰隻雞先，我哋要有鹽啦、黑胡椒啦，同埋呢一個蒜粉嘅，呢三樣嘢咧，我哋撈埋一齊先，揾個叉將呢啲嘢撈埋一齊，跟住咧我哋就開始醃㗎噃啦，我哋咧揼落去面度又要啦，捽下先，又要啦，一定要咧每一個位啊，啲罅位啊都要捽勻佢嘅，好啦。個面捽咗咯喎，跟住咧當然唔少得係個雞殼入邊啦，咁啊成個要捽下佢啦，繼續捽勻啲，好，再倒埋落去捽勻勻佢啦喺入邊 ，OK， 我哋由佢咧喺度醃一醃先，咁啊假如咧放雪櫃嘅話咧，保鮮紙包住佢放去醃一醃 ，alright， 咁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就去整其他嘅材料啦。係，我驚我唔記得再提你啊，因為咧可能你睇片嗰陣時咧，突然間 skip 咗，唔記得咗啊嗱，有冇預到個焗爐190度攝氏190度啊？因為唔記得預熱咧係好麻煩嘅 ，OK？ 好，跟住我哋要整嘅嘢咧，就係一個番西牛油啦。咁呢個番西牛油咧，其實我哋會放喺隻雞嗰度嘅噃。點放咧？轉頭先話俾你聽。我哋呢一個咧係一個室溫牛油嚟嘅，放咗喺度係軟㗎啦。好，跟住咧呢啲番西咧，我喺超市度買啦。咁我哋咧係將嗰啲葉咧已經沖洗咗啦，咁啊然後我哋會搣佢出嚟嘅。好，啲梗係唔要嘅。跟住做咩咧？我哋就要將佢切碎佢咯。好，跟住放落啲牛油度，然後揾一個孤寒刮撳邊啲牛油，然後將嗰啲番西咧撈埋佢。因為你室溫咧，應該係好容易搞噶啦呢一個。好，搞掂咯噃。跟住我哋做啲乜嘢咧？預備一啲乾葱啦。啲乾葱咧，我哋咧就要將佢切開4嚿，或者如果啲乾葱細粒嘅話咧，切開一半都已經夠噶啦。好，然後咧預備半個檸檬，好，跟住咧新鮮 rosemary 2棵，好，咁啊攞翻隻雞過嚟啦噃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係想咧將呢啲香草牛油咧就係放落隻雞度啦。咁啊點放落個雞度咧？我哋放喺隻雞皮同埋啲雞肉嘅中間啊噃，你會見到咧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咧係可以伸隻手指入去咧，開一開佢噶。啊，俾你睇下啦，見到我隻手指喺度啊。咁咧，你慢慢會入去 ，OK？ 第二邊又係，但係千祈咧要小心啲，唔好咧整爛整穿個雞皮。咁點解我哋要做啲咁嘅嘢咧？就係因為咧，如果你放咗牛油落去咧，嗰啲雞咧係會更加 juicy 噶嚇。好啦，孤寒刮。平均啲兩邊啦，呢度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慢慢將嗰啲牛油咧撳平佢啦，慢慢撳得噶啦，唔使急 ，OK？ 即係捽佢喺個面度，盡量咧黐實個雞胸咁樣去做嘅 ，OK？ 嗱，你唔使擔心佢話，哇，我整到周圍都係喎，之後清翻就得噶啦 ，OK？ 因為其實成隻雞咧有呢啲味咧都係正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調翻轉啦，我哋咧就要將我哋頭先嗰啲乾葱啦，同埋咧呢一個 rosemary 咧塞落個雞殼入邊啦。咁我哋咧慢慢做呢樣嘢啦。嗱，食譜度咧就寫咗一個乾葱要放幾多嘅，但係咧每一隻雞咧佢嗰個 size 都唔同啦，咁所以咧你哋可能就住啦，寧願切少啲先，唔夠咧先再切多啲。OK， 好，然後rosemary 咧可以成支放落去，咁你放喺側邊啦，個雞入邊，係啦，個位再放多少少 ，OK， 好啦，嗱，跟住有一樣嘢咧你要做噶啦，就係呢度有半個檸檬啦，
然後咧你可以攞把刀仔或者叉，就喺個皮嗰度咧吉少少窿。咁點解吉個窿咧？因為咧個皮咧其實咧都真係幾硬淨㗎。咁啊我哋咧就想嗰啲雞嘅汁啊、檸檬汁啊咁樣可以流到出嚟。咁於是乎咧我哋就吉啲窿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呢要將呢個檸檬咧最後放落去嘅。OK， 就係咁樣塞咗喺度啦。Alright， 好，搞掂咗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綁一綁隻雞㗎嘞噃。好啦，攞翻隻雞出嚟先。跟住咧，我哋要綁雞就係點咧？我哋揾一啲繩啦。咁呢啲繩咧，其實叫做butcher's twine 啦。咁有好多鋪頭都有得賣㗎啦。呢啲繩咁其實專門咧用嚟綁肉啊、紮住啲肉啊，咁樣去焗咧就等嗰啲肉唔會走樣啊。咁啊雞咧亦都需要一啲繩去綁一綁佢嘅，咁啊等佢咧唔會叉開晒咁樣啦嚇。Alright， 我哋將隻雞咧攞翻出嚟咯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將條繩咧放到嚟隻雞嘅中間先，係啦。放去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向前面咧呢個雞胸呢一個位咧，將嗰啲皮咧拉低。嗱，我喺依邊度做可能清楚少少啊，個鏡頭望得好啲。咁咧我哋就要喺呢一個位咧，盡量咧將個皮咧拉低佢，冚一冚，跟住咧，然後咧我哋就打個裂啦，然後咧盡量咧將啲皮咧遮住嗰個雞胸個位啦，整實啲。咁然後好翻嚟咯，跟住咧我哋就兜過嚟啦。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就去呢個雞胸嘅位嗰度有嚿骨嘅，我哋咧拉佢，唔使太大力噶。咁然後拉實咗之後咧，再去嗰個雞髀嘅架底度，呢度下面兜過嚟，翹起咗個腳啦。跟住我哋再打多個交叉，咁隻腳咧就翹起咗啦。然後將隻雞反過嚟，打個裂啦，再打多個啦，然後打個死結啦，咁就 ready 噶啦。OK， 嗱佢有啲牛油出咗嚟唔緊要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包紮咗隻雞啦，咁樣咧佢啲雞咧就唔會散開晒啊，唔會咁醜樣啦。OK。得唔得？然後咧擺翻落個兜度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做呢一個配菜同埋咧我哋嘅煮嗰個雞嘅汁啦，就係呢一個楓樹糖漿牛油嘅汁啦。哇，正！好啦，有啲配菜嘅，咁啊就係呢兩樣嘢啦。咁我哋揀咗呢一個紅洋葱啦，同埋咧呢一個新薯嘅。咁啊紅洋葱我哋好簡單，切開一半先，跟住個丁唔要啦。基本上咧我哋只係將佢咧切開1/4咁就 OK 啦，就係咁樣啦。轉頭先搞呢一個，我哋搞埋個薯仔先。呢個兜要 keep 嘅，嗰啲薯仔咧，嗱你可以好工整咁樣，又係切4嚿咁樣就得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中意啊，唔係我好自由嘅，我嘅靈魂，咁你咪 rolling cut 咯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係4嚿到，差唔多 size 咧就 OK 噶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有啲係大啲喎，咁你咪切多一塊咯。總之大部分嘅薯仔差唔多 size 就得啦，千祈唔好太細喎。OK， 因為佢哋會縮啦。嗱，你見到呢啲份量嘅薯仔咧，基本上可以當埋呢一個carbohydrate 即係 carbs 啊，即係啲澱粉質㗎啦。係咁你如果真係聖誕大餐煮菜嘅話咧，呢一個咧基本上咧，你再整少少菜啊，都即係綠色嘢啊，咁樣已經係perfect 㗎啦，我覺得。好，將啲薯仔放翻落個兜度先，跟住將嗰啲洋葱慢慢咁樣搣啦，將佢哋放落去啦，一定要搣散佢啊，層逐層搣啦，呢個冇得偷懶。所有嘢入晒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去揾啲鹽咧兜一兜佢啦，黑胡椒粉用手啦。OK， 由佢擺喺度先，因為咧我哋要搞嗰個楓樹糖漿牛油啦，最重要嘅兩個啦。楓樹糖漿同埋牛油無鹽牛油啦，跟住我哋咧再要多少少 rosemary 嘅，揾個兜出嚟啦。咁呢啲 rosemary 咧，我哋要切一切佢喎。嗱，咁啊成條 rosemary 咧，佢嗰啲係向上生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咧用手咁樣掠一掠佢，跟住咧全部就會跌晒噶啦。咁個頭嗰啲可能你要搣啦。OK，very nice， 繼續啦呢度 ，very easy。咁然後呢啲 rosemary 咧，我哋要稍微切少少啊。假如你唔中意 rosemary， 或者你揾唔到 rosemary 嘅話咧，我哋今次呢個食譜所有嘅rosemary，你可以用呢一個
thyme 百里香咧去代替嘅 ，OK， 但係咧都要係新鮮嘅噃 ，alright。其實rosemary 同 thyme 去襯雞都好香。好啦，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哋咧要煮一煮呢一個楓樹糖漿牛油汁，然後我哋就可以焗噶啦。好，開火，較個中慢火啦，啲牛油可以快啲溶啊！嗱，等嗰個牛油溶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要話俾你聽啦。有少少 tips 你要記住嘅。首先咧，嗰隻雞咧，你喺臨做之前咧，當然你要洗乾淨啦。咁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要揾一啲廚房紙咧去整翻乾佢嘅，千祈唔好咁濕啊，整翻乾佢。因為太濕嘅話咧，咁嗰個雞皮咧係唔會脆嘅。留意一樣嘢啦。好啦，咁啊第二樣嘢咧，你要記住留意就係，如果你放咗落雪櫃度，甚至乎係過夜嘅話呢隻雞你要喺焗之前咧，大概20分鐘至30分鐘度咧擺翻出嚟咧，等佢攤一攤嘅，因為咧太凍咧，嗰啲雞咧有機會焗唔熟嘅個入邊嗰啲肉，咁所以咧你要留意呢樣嘢咯噃。OK， 好啦，你見到啲牛油開始起泡嘅話咧，較翻個細火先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放嗰啲 rosemary 落去啦。哇，你聞到嗰啲 rosemary 嘅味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放你嘅楓樹糖漿落去啦嚇。其實我哋最主要咧就係想炒香嗰啲 rosemary 嘅，係啊，唔好炒咁耐喎。我哋等佢出咗啲味就 OK 噶啦。嗱，其實咧我哋就係要煮滾呢一個糖漿嘅 mixture，OK？ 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啦。咁啊由佢喺度先，跟住咧我哋就攞我哋出廳堂嘅焗盤啦，亦都係放到入焗爐嘅焗盤啦嚇，然後就放我哋啲薯仔啊、雞啊，同埋淋呢個汁上去，然後就攞去焗噶啦。好啦，攞咗個焗盤出嚟咯，跟住咧我哋首先就要放啲蔬菜落去啦。嗱，我哋千祈咧冇就咁倒啲薯仔落去喎，因為咧我哋落咗啲鹽之後咧，呢啲蔬菜咧係會出水㗎，咁啊於是乎我哋要咁樣揦佢出嚟咧，放喺個焗盤度。OK， 見唔見啊？好，當然你而家可以放靚啲啦 ，beautiful。跟住隻雞啦，擺上去啦，咁嗰個翼撳翻佢喺側邊啦。OK， 坐得好靚啦。嗱，頭先咧呢一隻雞咧嗰個雞皮咧條條揈啊，咁於是乎咧我就用個牙籤咧咁拮住咗佢喺度就咁。咁有啲人咧中意話啊，我不如用嗰啲 rosemary 嘅樹枝嘅枝咧拮落去得唔得咧？都 OK 嘅，不過咧就難啲，因為佢唔係尖啊嘛。OK， 但係你可以試下嘅。當然牙籤咧就係最容易啦。OK， 咁我哋封咗口咧，咁啲汁液啊就會流翻喺入邊，隻雞就會更加 juicy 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淋嗰啲汁咧上去嗰個雞個身度咯。啊，一定要淋滿佢啊嚇，由佢咧喺個雞嘅身度咧倒落嗰啲蔬菜度 ，OK？ 因為咧到最後咧嗰啲雞油啊、雞汁啊都會咧落晒去下面噶啦，咁啊到時咧你完咗之後，你可以攞隻雞出嚟要切噶嘛，係咪？然後咧就撈埋嗰啲蔬菜就好好食啦，哇，正！好啦，嗱，而家呢一隻雞咧，我哋就放落去焗爐度。攝氏190度，就焗幾耐咧？焗咧1個鐘頭 ，OK？ 1個鐘頭。嗱，其實好多人咧有陣時會話，喂，其實一隻雞要焗咧，我哋焗幾耐啊？我唔知要幾時會熟喎咁樣。但係有一個焗雞規條嘅，哇！焗雞規條，焗雞 rule 啦嚇。咁就係1 kg 嘅雞咧，就要喺190度，攝氏190度。焗40分鐘 ，OK？ 每1 kg 嘅雞就要喺190度嘅焗爐入邊焗40分鐘。今次呢一隻雞咧係1.5 kg， 咁你自己計啦。咁啊應該係幾多啊？40分鐘加20分鐘啊，1個鐘係咪啊？咁當然你自己要睇下自己個焗爐嗰個火力有幾強啦，因為我好多次啦講過，每一個焗爐咧都有自己嘅性格嘅。如果你焗爐好勁嘅話咧，可能係55分鐘咧經已 ready 㗎啦嚇。OK， 好，明白啦嘛？咁我哋而家可以攞去焗㗎咯噃。好啦，焗好啦，望一望先。哇，勁香啊！哇，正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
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唔係即刻可以攞去切啊成㗎，我哋咧要有嗰個雞咧喺度休息大概咧10分鐘到啊嚇，10分鐘到，等佢咧嗰啲汁液啊擎一擎先，唔係咧，如果你而家即刻切開佢嘅話咧，佢嗰啲汁咧就會爆晒流晒出嚟就乾㗎啦啲雞 ，OK？ 等一等啊！好啦，唞咗咯噃，我哋可以開波食嘢咯。嗱，我咧就已經小心翼翼地攞走咗條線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要戴一個手套嘅，因為咧我哋其實想咧切開嚿雞咧俾大家食噶嘛，係咪先？如果你真係要請客嚟聖誕大餐，梗係切好咗等大家開心心咁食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咁首先我哋要做一樣嘢咧，就係移一移嗰個盤啦。跟住咧，小心翼翼地滴咗嗰啲汁。嗱，隻雞咧都仍然係熱熱地嘅，不過唔緊要。嗱，我哋放喺度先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你會見到咧啲檸檬啊嗰啲嘢咧，你就攞出嚟啦。我哋揾另一個兜，都好熱㗎，小心啲啊！嗱，入邊咧就有呢啲 rosemary 喺度啦，呢啲係唔要㗎啦嚇。OK， 好，啲乾葱掉咗出嚟，可以全部放埋落個兜度。然後咧，你又嘗試可以倒啲乾葱出嚟啦。可以倒嗰啲啦，或者用個羹會好啲。好啦，攞埋嗰啲乾葱出嚟。好，冇啦。咁咧，呢啲咧我哋唔要咯。咁呢一度嗰啲薯仔啊、洋葱啊，你就撈佢啦。哇，嗰啲汁幾正。OK。嗱，有人咧就會將嗰啲汁咧隔一隔佢，然後咧就落個鑊度加麵粉再煮厚佢嘅。呢一個咧係好外國人嘅做法嚟嘅。中國人咧，我覺得佢哋會中意稀少少嘅汁，唔會咁結㗎。咁我哋咧可以就咁由佢就 OK 嘅咯噃。好啦，如果你有嘅話咧，你就攞定呢兩樣嘅用具出嚟，因為咧我哋可以咁樣去切啦。咁但係如果有手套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用隻手揸住啦。咁我哋咧首先切一切嘅雞翼先。其實咧，哇，嚟啦，界一界佢嗰個關節位擺喺度啦。呢一邊，然後你開一開，咁佢已經開咗噶啦，關節位喺呢一度，好容易嘅啫。哇！然後雞髀啦，佢咧仲有啲汁喺度嘅，所以咧你如果兩邊界開咗之後，如果你想嘅話咧，你可以繼續將嗰啲汁咧滴翻落去。OK， 咁咪冇晒啦，你界咯喎。咁其實大髀嗰個較位咧，你啪啪咧，佢就已經會出咗嚟噶啦。同樣地，呢個哇啲皮好靚。界一界，啪啪，咁佢已經係出咗嚟啦，幾靚，so nice 啊！雞髀，跟住咧，外國人嚟點咧？佢又會將嗰個雞胸咧喺呢度咁樣切出嚟嘅，你可以擺翻落佢。咁 supposedly 咧，你嗰塊雞胸咧，嗰啲肉咧，中間同個皮嗱，我揭俾你睇下，係有啲 parsley 喺度嘅 ，OK， 跟住一塊塊咁樣去切出嚟，哇！勁正啊！嗱，如此類推咧，你就繼續咧咁樣切落去啊！我費事咧切晒，跟住你就可以將嗰啲雞肉咧鋪喺嗰啲蔬菜上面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嗱，哇，你睇下幾正，梗係食一塊先啦。個雞胸都好 juicy 啊！話俾你聽，真係 OK 噶。試下呢一個方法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外國人去切雞嗰個方法啦嚇。咁啊，但係咧中國人咧就連骨咁樣斬啊、成啊咁樣。咁你當然可以即係連骨咁樣斬啦。如果你想靚啲嘅話咧，都可以慢慢咁樣去切嗰啲雞胸肉出嚟一片片嘅。OK， 好好味嘅一個聖誕節咧，絕對可以試下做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！繼續食咯喎，切住啦，食嘢先。哇，